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 Excel 教室嘅 VBA 入門第2堂，我係會 Sir。咁喺今堂咧同埋下一堂咧，我哋都會繼續去用 Macro Recorder 去幫我哋寫 code 嘅。我哋首先會了解咗個 Macro 嗰個 logic 嗰個邏輯係點樣先，咁我哋先至可以咧真係落手落腳去寫我哋嘅 code 嘅。我哋今日嘅頭2個練習咧會比較簡單啲啦，咁係一個單一步驟嘅 Macro 嚟嘅啫，咁有 single step Macro。咁純粹只不過係去幫我哋去改嗰個儲存格嘅格式嘅。然之後第3個練習咧就會比較難少少啦，就會係一個多步驟嘅 Macro。我哋會連續錄幾個 step 咁樣去做我哋想做嘅 task 嘅。喺開始練習之前咧，喺下邊 description download 翻今日嘅練習檔案。你應該會喺畫面嘅右上方咧就會見到一個 download 嗰個掣嘅。又或者咧，如果你個 Explorer 佢自動用咗 Google Sheet 去開嘅話咧，你就去翻 File 啦，咁就 download 翻個 Excel 咁就得噶啦。咁咧，我哋一齊嚟睇一睇今日個練習先啦。我哋有3樣嘢要做嘅，咁3個咧都係一啲最基本嘅應用，會用 Macro 嚟自動處理數字嘅格式嘅。咁我哋嘅第一個練習啦，就會比較簡單少少啦，係一個單一步驟嘅 Macro 嚟嘅啫。咁就會將個電話號碼就會轉換個格式嘅。你會見到咧，而家個電話號碼就連埋晒一齊，好似唔係咁好睇咁樣。咁我其實咧就想將佢轉做+852，然之後咧就4個 number， 跟住一個橫線，再4個 number 咁樣。咁我係想用個 Macro 撳一個掣咧就可以轉換到呢個格式嘅，做一個咁樣嘅 function 出嚟。咁我哋而家開始會做噶啦。咁我哋去翻 developer tab 先。咁喺做之前咧，有2個問題，首先要問自己嘅。第一就係究竟呢一個係 absolute reference 定係抑或係一個 relative reference 咧？亦都即係話究竟我呢一個 Macro 永遠都會響某一個特定格仔去執行啦，定係抑或我想個 cursor 去到邊佢就轉到邊咧？咁當然個答案就係第2，就係一個 relative reference 嚟嘅。咁因為我啲資料有時會響，譬如呢個 B8 又會。呢個 B25 又會喎，又或者有時將來有個另外一個新嘅 table， 佢喺另外一個 column 度都未定嘅，所以我哋會用到 relative reference， 咁就即係話我哋揀到邊度啦，再撳嗰個 function 咧就會轉做格式嘅。咁因此咧，我哋就要開翻呢個掣 use relative reference。咁然之後啦，我哋喺錄掣撳呢個 recall Macro 之前，我哋第2個問題要問自己就係。究竟我而家係咪已經將個選定位置放咗喺我想開始錄嘅地方呢？咁如果咧譬如我哋撳咗錄掣之後，再去喐佢咧，佢連呢啲喐動咧都會錄埋嘅。所以就我哋呢啲 step 係唔想啦，係咪？咁所以我哋就要揀咗我哋個起步位置先，然之後咧先至撳個錄掣嘅。咁因此我哋而家揀咗呢個 B8 呢個格仔，然之後咧我哋就會撳 recall Macro 呢個掣嘅。好，咁我哋錄噶啦，而家咧我哋就會撳 recall Macro。咁呢一個咧個名就可能叫做 Hong Kong Telephone 咁樣啦。咁我哋就會用到個 shortcut key 咧，就係 Control Shift T 嘅。咁我哋撳 OK 咧就會開始錄噶啦。咁我哋而家撳 OK。咁跟住我哋第一步咧就去翻 Home Tab。咁我哋就去揀嗰個 number 嘅格式啦，係咪？嗱，撳呢個喺 number 呢度咧，隔離有個細細嘅向右下箭嘴嘅，咁就會開咗呢一個function box 出嚟噶啦。咁我哋會去到 custom 呢度 ，OK？ 我哋咧想轉咗一個特定嘅格式，所以我哋揀 custom。咁我哋就可以打啦，譬如我哋想佢點樣開始啊？我哋想將佢括號+852係咪？咁之後刪翻個括號。咁我哋隔一格啦，然之後咧就我哋將首4個數字先，然之後咧就俾個橫線佢，再顯示埋最尾嗰4個數字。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 custom 嘅格式啦。你會見到咧，佢都 display 咗嗰個效果會係點樣，就係咁樣嘅。咁即係我哋想要嘅效果啦，係咪？咁我哋咧就撳 OK。
咁我哋嘅 macro 咧就完成咗噶啦。我哋只係需要做一個單一嘅步驟，咁就完成咗噶啦。咁我哋而家撳 stop recording。咁咧，我哋頭先錄咗嗰個 Control Shift T 轉電話號碼嗰個 macro 咧，就成功做咗出嚟噶啦。你會撳 macro 呢度咧，就會見到有個咁樣新嘅功能出咗嚟啦。咁我哋就用 shortcut key 去試一試佢咯。嗱，譬如我哋想將餘下嘅號碼都轉埋佢，咁我哋 highlight 晒佢先 ，highlight 晒所有嘅電話號碼。咁跟住我就撳 Control Shift T， 你會見到咧，佢一個掣咧就會將頭先我哋呢個特定格式咧就轉換咗，變成一個我哋想要嘅一個格式出咗嚟啦。咁啦，然之後第二個練習咧都係會比較簡單少少嘅，都係一個單一步驟嘅 macro。我而家咧就譬如舉個例子，我而家有一個咁樣嘅員工資料喺度。我有啲同事可能唔想俾人知道咧佢幾時出世噶嘛，但係又想知道佢個生日日期喎。咁我哋譬如佢生日嘅時候可以同佢慶祝咁樣啦，有啲 record 喺度。但係就又唔想 show 到嗰個年份，因此咧我而家就想將個生日日期嘅格式轉換為得日同埋月嘅啫，咁就唔顯示年份。希望可以一個掣做到。咁我哋咧而家就會錄一個 macro 去幫助我哋做呢一個 task 嘅。咁習慣啦，就係每次做 macro 之前咧，就要問自己究竟我要用 absolute reference 定係 relative reference 啦。咁頭先做練習一嘅時候咧都講過啦，就係話如果你永遠都會響某個特定格仔出現嘅話咧，就 absolute 啦。但係如果你想譬如cursor 指到邊佢變到邊嘅話咧，咁就 relative。因此咧，我哋今次呢個 case 都好明顯係會用 relative 嘅。咁開咗呢個掣，咁然之後啦，喺開始撳錄之前咧，確保就係你個選定位置咧已經係開始嘅位置嚟嘅。咁如果唔係嘅話，佢就會將一啲不必要嘅移動咧都錄埋嘅。咁我哋而家準備好嘅咯，我哋準備撳 recall macro。咁我哋今次咧呢個名可能就叫做 birthday。跟住嗱，記得唔可以有格仔啊，個名係。咁我哋會用底畫先嘅，譬如 low year 咁樣啦。跟住咧，我哋就會用到 shortcut key 係 Control Shift E。我哋撳 OK 咧，就會開始錄噶啦。咁我哋同樣都係會去翻 Home Tick， 然之後咧會去翻 Number 呢度開翻呢一個 expand 佢。成個 function box 出咗嚟，咁我哋揀 custom， 咁跟住咧，我哋淨係想要日同埋月啊嘛，係咪？咁我哋就嗱打個dd 即係 date 啦，然之後咧就俾個 space 佢，然之後咧我哋就想要個 full month 喎，咁我哋打4個 M 字咧就會出到一個完整嘅月份出嚟噶啦，咁我哋就係要呢個格式，個 display 都顯示咗我哋會顯示到嘅咩格式噶啦。咁跟住我哋撳 OK， 跟住我哋咧去翻 Developer Tab， 記得撳 Stop Recording。咁我哋頭先咧嗰個 macro 又錄好咗啦，你會見到而家嗰個叫做 Birthday No Year 嘅 macro 出嚟。我哋嘅 shortcut key 咧就係 Control Shift B 嚟嘅。咁不如我哋又試一試啦，我哋 highlight 晒所有嘅生日日期，跟住就 Control Shift B， 你會見到都係啦，一個掣將所有嘅生日日期咧就轉咗去我哋想要嘅 format 嗰度。咁呢個就係咧我哋 macro 嘅一個好處啦，就係可以好方便地一個掣咧做咗一啲可能要教好耐嘅一啲 step 啦，幫我哋慳咗時間嘅。嗱，咁我哋話明由淺入深啊，係咪？咁我哋一定咧會頭先嗰兩個練習都比較簡單少少嘅。咁我哋而家開始就跳一跳個 level 啦，我哋就唔再係一個單一步驟嘅 macro。今次咧，我哋會做多個步驟嘅 macro 嘅。咁分享少少經驗啦。一般嚟講咧，錄一個多步驟嘅 macro 咧，就由於咧如果你做錯咗 step 嘅話咧，
中間就會記錄埋啲錯嘅 step 嘅。所以一般我自己咧都會將我要做嘅 step 一個一個咁寫低晒咧，然之後先至去錄嘅。咁大家如果第時做一啲好長嘅啲 macro 咧，都可以試清楚啦，就寫定我第一步要點樣做，然之後第二步點樣做，以防可能中間有做漏一個、做多一個咁樣嘅。咁喺錄呢個多步驟 macro 之前咧，我想去講咗我哋要做啲乜嘢先。咁我哋呢個練習3咧，就係要將個身份證號碼嘅最尾4個字就 show 出嚟，然之後咧頭嗰4個字咧就將佢轉換成4個交叉嘅。嗱，咁我哋而家未開始錄住嘅，我哋逐個 step 咧去講下先。咁第一樣嘢點樣去抽個最尾4個字出嚟啊？我哋會用到 write 呢一個函數嘅 ，OK。咁之後我哋揀翻個字串啦，之後就打4字，咁佢就會抽到呢個字串入邊最右邊嗰4個字噶啦。咁我哋就刪翻個引號。咁呢個咧就會係我哋抽最尾4個字嘅方法。咁呢個係第一步咯。第二步咧就係要加翻啲 X 喺個頭嗰度。咁呢個好容易啦，我哋開引號，打4個 X， 然之後刪引號，加翻個 and 喺中間。咁呢一個咧就會係我哋成個嘅 formula 嚟嘅。OK， 咁跟住啦，我哋就想將佢自動貼換去成個 column 度嘅。咁我哋就會用個 mouse， 我哋 double click 右下角呢個角仔喺度，佢會變咗一個加號嘅。你見到嗱，我哋 double click 佢，佢就會自動貼上去下邊噶啦。咁咧留意到啦，而家咧佢都仲係一個嘅 formula 嚟嘅。而且呢個 formula 咧仲會 reference 翻 D 呢度嘅，咁因此咧其實佢會有個 loop 喺度啦，你唔可以就咁將佢貼落去 D 嗰度嘅。咁所以我哋就要將佢嗱右 click copy， 用 mouse 右 click paste special， 然之後將佢轉做 value 先，就唔再係一個 formula 啦。咁啊 OK， 咁然之後咧先至再將佢 copy 貼翻晒落去 D 呢度。咁我哋就右 click 啦，然之後就將佢又係 paste special 貼 value， 咁 OK。最尾咧，我哋就會將佢delete 翻 E column 呢度嘅，翻去起點。咁呢個就會係我哋成個 macro 要做嘅嘢咯。嗱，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去錄呢一個嘅多步驟嘅 macro 噶啦。咁我知道應該會比較複雜少少嘅。咁就因為我哋用 macro recorder 咧係唔錯得啦，要一連串咁去做呢啲動作出嚟，所以我都會建議大家就係響做之前咧寫低晒呢啲一個個 step， 咁去確保自己唔好 miss 任何一個 step 嘅，因為你有時 miss 咗一個咧，有可能成個 macro 就唔 work 噶啦。咁我哋第一步啦，嗱，問自己係 relative 定係 absolute， 咁之前都講過個分別啦，咁我哋就唔再解釋咁多啦，我哋會用到 relative 嘅，因為就係想喐到邊貼到邊，咁跟住之後咧就會係撳個 record 掣之前確保我哋已經響正確嘅位置啦，係咪？咁跟住就係 record macro， 我哋叫佢做 ID Control Shift I， 跟住我哋咧就開始錄噶啦，咁 OK。咁我哋撳右一下，之後就打等號 right。撳左一下，翻返去 D8， 跟住打4，刪括號 Control Enter 去 execute 呢個動作。咁跟住咧就翻去等號同 R 之間呢度，撳一撳佢用 mouse，OK，之後開引號4個 X， 刪引號，撳個 N，OK， 跟唔跟到呢度？跟住之後咧，我哋就撳 Control Enter 去 execute 呢個動作。OK，Control Enter。咁然之後咧，我哋就用個 mouse 個 cursor 去 double click 呢度。OK 啦喎。咁由於佢仲係 formula， 所以就要將佢轉做 value，copy。然之後咧 ，paste special 都係用個 mouse 右 click paste special， 變咗做 value， 咁 OK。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再 copy 佢。然之後我哋就翻去 D8 呢個格仔喺度，右 click，OK。然之後同樣都係 paste special 貼上 value，
咁然之後啦，我哋就用 mouse 點一點個 E 吧，然之後我哋用個 keyboard Control Shift Down，Control Shift 跟住下掣，佢就會 highlight 晒呢個成個 column E 有嘅資料噶啦。咁我哋就撳 delete 掣 ，OK， 撳 delete。最尾我哋翻去個起點嗰度，即係喺嗰個位開始咧，就嗰個位完，咁就靚啲咯。咁我哋就完咗成個咁多個步驟噶啦。咁跟住我哋撳 stop recording。嗱，呢個咧都係一個比較複雜嘅一個多步驟 macro 嚟嘅。咁為咗去試一試頭先我哋大家錄嘅呢個 macro 做唔做到咧，咁我哋就去下一個 tab 呢度 test macro here。OK。咁我哋揀翻開始嗰個 cell 先啦，之後就撳 Control Shift I。嗱，你會見到佢撳一個掣已經將頭先所有嘅步驟 execute 晒，轉咗做得翻最尾4個字啦。你試下你嗰個得唔得？如果唔得嘅話咧，再睇翻回帶，睇翻頭先嗰個步驟，睇下有冇一啲嘢你漏咗。咁嚟緊下一堂咧，我哋都會繼續用 Macro Recorder 去解釋翻一啲用 Macro 要注意嘅地方嘅。然後咧，再下一堂我哋就會唔用 Macro Recorder， 真係去自己寫我哋嘅 script 噶啦。咁麻煩到大家撳翻個 like 同埋撳翻個訂閱，希望將來嘅影片咧都會繼續咁幫到大家。咁今堂就差不多啦，咁就下一段片再見，拜拜。